質美，華麗照鏡內，懸念暗內藏，超人的愛，深處鏡內，在一生故事漫長，迷失真心失方向，徒然知怎再漂亮，懷內暗抑揚，或許鏡花照白羊，終不再掩飾真相，唯有讓愛去照亮我倆，如星光般照亮雲上。阿昌同以正仲未翻咩？佢哋跟緊補習老師學緊翻文，應該差唔多翻㗎啦。放咗工仲要去學嘢，咪好辛苦咯。咁辛苦啲都要㗎啦。如果學好咗，第時同洋人傾生意，咁就唔使驚同鴨講。咁啊係，仲開波聽下二哥添。啲湯圓好好味啊，你食多粒啊！咁我都俾啲糖水你啊，人啊。小心熱啊！哦，啊！我呢碗啊夠熱啦，都唔知有冇人關心我咧。阿姨啊，你唔恨得咁多啦，人哋嗰碗咧係愛心牌湯圓嚟㗎。唔怪之咁煙韌啦。就算你滗個碗水俾佢哋啊，咪因為咁煙韌。我都唔知你講乜。咩唔知講咩啫？我睇到咩咪講咩咯。大叔你睇到啲乜嘢？我就睇到你一羹，我一羹咯。我就睇到旁若無人喎。但係我就睇到人月兩團圓喎。似乎你兩個要向大家交代下咁喎。好啦，咁我就宣布，今日大家飲多碗糖水啦。喂，耍我哋咁話咯喎。阿姨啊，呢招叫默認啊。當初又唔認，而家唔聲唔聲係嚇你一驚。咁當初我哋未相處過，又點知夾唔夾喎？咁啊係啊，有時啲嘢咧，即係有人行多一步先知夾唔夾㗎，二哥嗬。係啦，二哥啊，幾時輪到你啫？有啲嘢唔急得嘅，隨緣啦。咁有時啲嘢唔爭取，就算有緣分都冇用㗎啦。唔通要人哋女仔開到聲咩？得㗎啦，我有分數㗎。阿有業，乜你有咗意中人啊？二哥係咪要我幫你啫？總言之，暫時我咩都唔諗住，就想搞鋪頭先。冇靈感啊？你估我有冇嘢可以幫到你啊？其實靈感呢樣嘢咧，好抽象，好難掌握嘅。我記得有個西洋哲學家，佢曾經講過，佢話咧人好多時都係決定自己做乜嘢，但係未必可以決定自己諗啲咩。咁你平時啲靈感點嚟㗎？都係靠日常生活嘅事啦。不過我以前畫畫咧，我好多靈感都係靠我妹嗰度。雖然我唔係你細妹，呢樣嘢未必幫到你，但天氣咁凍，我就一定幫到你。呢條頸巾你齊就織，梗係啦，溫暖牌嚟㗎，包你暖粒粒啊！真係好暖，暖到入心頭。你知你笑容好甜，我揾到我靈感。呢一隻潤膚霜咧係防爆擦嘅，好啱而家天氣用嘅。吳小姐，吳小姐啊，請問你有冇啲潤膚霜係搽咗防敏感㗎？蘇太啊，你見邊度敏感啊？哇，陰公咯，梅花點咁喎？蘇太啊，
你最近用過啲咩產品啊？一向我對你哋鏡花堂啲產品啊，真係情有獨鍾㗎。不過呢次我耳仔軟，聽啲朋友話天美麗買一送一咁着數喎，咁咪試下咯。咪搞成咁，而家仲好痕啊！你啊幫襯咗天美麗，我有朋友啊又幫襯咗天美麗買咗啲指甲油喎，話就話永不脫色，不過搽咗一陣啫，甩咗一笪笪啦。其實啲來佬貨真係都唔啱我哋用嘅，嗬。蘇太啊，可唔可以繼續用翻我哋嘅潤手霜咧？隻手好快冇事㗎啦。我以後都唔轉㗎啦，我信晒你哋。都係幫襯翻啲老字號好啲，信心嘅保證啊嘛。天美麗產品成分超出安全標準，美國政府決定全面禁售。係啊，啲洋人專家研究過，話佢哋嘅產品化學成分太多，對人有副作用。唔怪之得蘇太話用咗之後隻手有痕有腫。仲有啲指甲油啊，搽咗好快甩色啊！佢仲話啲去斑霜、水銀含量過高，搽咗皮膚越嚟越黑喎。哇，咁搽咗咪仲衰多2錢重？二叔係咪已經訂晒所有貨？我聽啲行家講咧，佢唔單止係訂貨，仲真金白銀咁樣買咗天美麗嗰個專利權翻嚟，諗住大搞㗎。咁今次佢哋咪實血本無歸？係咪買咗天美麗產品嘅客都有錢賠翻？就算係佢都冇錢賠俾人啦，佢所有嘅錢都攞晒嚟買天美麗嘅專利權啊！仲有啊，用過嘅客唔係出診就係周身痕，個個爭住要告佢，佢淨係搞賠償啊，都頭痕啊！表叔今日真係損手爛腳啊！佢哋蝕嘅錢咪就係我哋鏡花堂嘅老本。鄧經理啊，我真係好需要呢筆資金嚟周轉嘅。麻煩你同我諗諗計啊嚇。好啊，你有咩做抵押啦？冇啊。有冇擔保人啊？冇。你屋企啲金銀珠寶啊，夾夾埋埋都有多少啦？都冇。哎呀，你乜鬼都冇，我好難同你計㗎。鄧經理，我同你咁熟，我份人係點？你冇理由信我唔過啫。我唔係話信你唔過啊，不過舊底你就話有間鏡花堂，而家你鏡仔都冇塊，我哋銀行做嘢一向都好審慎嘅。你咁樣我哋好難幫你㗎。我知你難做，唔通我哋咁多年交情，你通融一下借少少都唔得？得，就話唔係話唔得，不過有抵押。唔係咧，即係唔使唔係啦，老祝，我識你咁耐咧，先俾面你食呢一餐嘅啫，換咗第二個，睬你都嘥氣啊！你明唔明？咁我你唔使咁啦，唔使咁啦，打麻雀嚇，打麻雀就揾我嚇。鄧經理，鄧經理啊，其實你唔使咁快答覆我㗎，你可以考慮1-2日先都唔怕㗎。大家咁熟先講啊，出嚟傾下偈，聚下舊冇乜所謂。但係講借錢啦喎，你要俾渣拿我先得㗎，我仲要從上頭交代㗎嘛，係嘛？啊，哎呀，鍾意笑，哎，好耐冇見，好耐冇見，魏經理，你好，鄧經理你好，吳生你好，近排幾好嘛？幾好啊？啊，誒，記得有咩問題揾我啊？好啊，走先。二叔，有冇啲咩可以幫到手啊？幫咩手啊？幫手踩多我2腳。二表哥好心諗住幫你啫，你唔使咁講嘢啊！我點講嘢？我使唔使你跟尾狗教啊？咩跟尾狗啊？我話俾你聽，你冇以為喺度扮晒懶成狠咧，我就會原諒你啊！呢啲人咁惡毒，唔好出街啊！因住俾雷劈啊！喂，唔好俾個良心你當狗肺啊！你哋學咩人講良心啊？就係因為你，我個仔先死得不明不白。我都話俾你知，你點樣對我個仔，我呢一世都會銘記於心。有朝有日，我一定會連本帶利，一次過還翻晒俾你啊！你唔好喐手喐腳啊！阿仙，你點啊？呢排啲待遇係咪好翻好多？你俾咗咁多錢疏通，梗係好啲啦。錢揾嚟使噶嘛，最緊要你冇事，使多錢我都冇相干嘅。你仲有好多錢咩？放心啦，近排隻天美麗產品啊，貨如輪轉，口碑又好喎，開單開到手都軟啊！你仲要呃我呃到幾時啊？你唔好以為我喺裏邊咩都唔知得㗎，呢度有新聞紙㗎，快啲話俾我聽，你搞成點啊？係咪真係好多錢啊？
我唔話俾你知，就係唔想你掛心啫嘛。總之外邊啲嘢我會搞得掂噶啦，點都唔會俾啲人睇死，尤其是捉有月嗰個5億仔。我真係冇用，又唔可以喺你身邊幫你，佢哋點解會搞成咁嘅？而家你一身蟻，我又要坐花廳，連個仔都……老婆，你唔好諗咁多啦，我去揾契仔傾下，佢人面講一定會揾到人幫手，好快就會渡過難關噶啦。總之你要應承我，就算呢度幾辛苦都好，你都要撐落去，千祈唔好諗啊！如果唔係，我連唯一一個奮鬥落去嘅目標都冇埋噶啦。我會。你睇下似唔似我？咦係喎，有幾似喎？呢個甜吻咧係阿輝揾你做藍本畫嘅。係啊，個笑容咧同你一樣㗎，一樣甜到流嘅。表姐你冇事啊嘛？以芳你唔舒服啊？幾聲咳啫。你啊要保重身子啊，唔好令人擔心啊嘛。得㗎啦，我會㗎啦。阿芳啊，早就叫你抌咗隻杯㗎啦！你睇下嗱，而家整到我隻手指啦。緊唔緊要啊？咁咪戒親少少啫。阿姨啊，你點整親㗎？佢嗰隻咩爛鬼杯咯，咁個耳仔都爛咗㗎啦，當寶咁等喺度，又咩做不咗喎？你嗱，真係無妄之災啦。咁爛隻耳仔啫嘛，又唔係實際爛晒，做咩要無端掉咗佢啫？我都擺埋一邊㗎啦，咁都整親嘅。哈！平日又唔見你咁慳，我啲嘢爛啊，你叫我抌咗佢。咁你嗰隻咁嘅，咁用得唔好嘥啫。等我而家翻入去擺埋一邊啊，唔會再整親你㗎。唉，嗰隻咩爛鬼杯，等喺度睇見都眼冤啊！唔知佢諗乜。二哥，呢度係滿完呢個月嘅帳目，大嫂真係做得唔錯啊！你過目下。你哋個個都做得咁好，我真係舒服好多。而家滿完咧就有大嫂喺度睇住，就連鏡花堂以芳做得唔錯啊！啊係啊，明慧啊，你去開藥房嘅，幫買支咳藥水俾以芳啊！如果咳藥水都唔得嘅，你幫我叫佢睇醫生啊！點解你自己唔同佢講啫？其實以芳咧係一個好女仔嚟㗎，好多嘢咧都要你主動啲，錯過咗就冇㗎啦。你以為我唔知咩？但係我放唔低以前嘅嘢，佢都知道我同佢暫時冇可能發展㗎。如果對佢太關心嘅話，我怕再令佢誤會啫。但我睇得出佢對你仲有啲嘢喎，淨係睇佢啊留住隻爛杯，成日都唔捨得就知啦。你咁驚佢亂諗，即係話你仲緊張佢，怕佢受傷害。換句話嚟講，咁即係話你仲關心佢啫。不過冇辦法啦，既然時間唔夾嘅，都唔可以強求嘅，係咪？要你畫完仲要幫我掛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！哦，小意思嚟嘅啫。你畫得美婷好可愛啊！佢都要生得可愛，我先係畫得到嘅。可愛嘅時候就係咯，有陣時扭起計上嚟啊，真係冇佢符㗎。小朋友係咁樣㗎啦。啊，咁有時夜晚黑美婷唔願瞓覺，扭計緊時候，咪做到隔離有葉咯。美婷有陣時跟奶媽瞓嘅。哦，不過有葉個人品咁好，一定好受女仔歡迎嗬。可能係啩？但係好似冇聽佢講話，佢有拍拖。可能未遇到嘅啫。咁啊係，佢都同我講過話，好似有啲事放唔低咁樣。有啲嘢過咗去就無謂再提啦。不過其實有葉佢一表人才，我諗只要佢諗得通、睇得開嘅話，揾個心上人應該唔係好難嘅啫。揾到又點啊？試問有幾多人真係可以同心愛嘅人相伴到老？相片裏邊嗰個係你先生嚟嘅。唔經唔覺，有成已經過身2年，話長唔長，但係感覺好似經歷咗好多一樣。聽你咁講，你哋嘅過去一定好難忘。唔單止難忘，仲好刻骨銘心。嗰陣時我同有成喺埋一齊，因為我出身唔好，所以得唔到其他人嘅祝福，更加唔可以堂堂正正咁樣行入俗家。就係因為咁，我哋唯有選擇私奔呢條路。睇
係最後有成竟然死於非命。咁後嚟你又點解可以入到足家嘅？我得到今日嘅待遇，真係受咗好多委屈，流過好多眼淚先換到翻嚟。不過都已經過去啦。我最遺憾嘅係有成唔能夠睇住美婷出世，而我哋一家三口連一張全家福都冇。美婷，陣間望住哥哥喎，知唔知啊？我咁樣坐好唔好啊？好，其實咁得噶啦，你放鬆啲啊！你同屋企人影相唔需要咁緊張噶嘛，你咪當你先生坐咗喺你隔離咯。美婷啊，你乖坐定先得㗎。嗱，望住，如果唔係陣間畫得唔靚㗎啦。係啊，美婷，你聽媽媽話知唔知啊？坐定定啊，如果咪畫得你唔可愛㗎啦，嚇！坐定定啦，坐定啦。呀，該會咯，佢哋搞乜嘢啊？美婷乖啦，坐定先得㗎。嚟啊！哦，咁都唔使咁親密啫。多謝你阿輝，幫大嫂畫咗張咁靚嘅全家福。舉手之勞嚟嘅啫，只要常姐開心有乜所謂啊？而家希望你大哥在天之靈會安慰啦。都唔明點解祝家啲男丁個個嘅情路都咁崎嶇曲折嘅。你咁講，即係話你二哥都係咁樣，係咪因為上次福白受到？唉，係又好，唔係又好，希望日子一過咧，二哥就快啲康復啦。你對二哥真係好，你真係為佢着想。我哋一家人嚟噶嘛，我哋個個一定都會支持佢。俾翻我啊！俾翻我啊！你睇下好啦，我未睇完噶嘛，俾翻我啊！痛啊！小朋友有冇事啊？嚟，俾翻先先。小朋友，你有冇事啊？咦，姐姐，你咪就係漫畫裏面個甜文，真係好似啊！梗係似啦，係哥哥照住姐姐嘅樣嚟畫㗎，唔信你叫姐姐笑下俾你睇。哇，真係好似甜文姐姐啊！哥哥，你有冇畫多啲啊？你真係好想睇啊？咁都得，但係你應承哥哥，以後睇漫畫書唔准爭住嚟睇，要睇一齊睇，知唔知啊？好啊。乖啦，咁就好啦，快啲去玩啦，以後唔好爭書睇啦。再見。再見啦，哥哥。再見啦，甜品姐姐。再見啦。我俾你睇先啦。好啊。應承咗小朋友唔可以食鹽㗎啦。不過要睇下下次你幾時有機會再笑得咁甜，我先有靈感㗎。咁即係話冇咗我唔得咯喎。係。屋企乜都有啦，你仲買咁多嘢嚟做乜啊？我哋順便啫嘛，順便聽外母你話燥熱喎，咁啊買啲雪梨俾你清潤下咯。係啊，仲有呢啲淮山沙參玉竹桂圓肉咧，係俾你煲啲清潤湯水飲㗎。好。其實你哋嚟探阿媽，佢已經好開心㗎啦。飲茶先，家姐。姐夫。係啊，朗喺工廠做成點啊？好好啊，好開心啊，同班同事都幾好傾，佢哋仲教曉我好多嘢添。啊，係啊，我聽阿文佢哋講咧，話佢做嘢好快上手，記住俾心機做啦嚇。一定。誒，係啦，外母，點解埲牆一笪笪水印嘅？哦，咁前一排落咗幾場雨嚟啊嘛，咁嗰個牆滲水咪有一笪笪水印咯。我都買咗啲紅毛泥翻嚟㗎啦，陣間都會抿翻好佢。媽，不如搬嚟同我哋住啊！其實咧，二哥之前都同我提過㗎，屋企有地方，大家方便照應啊嘛。係啊，搬翻嚟啦嚇！唔好啦，你都知啦，我嚟香港都為咗想見你啫嘛，我而家已經好滿足㗎啦，霎時間叫我搬去第二度住，慣㗎。其實阿媽都慣咗自由自在嘅生活，我都唔慣俾人服侍嘅。係咯，咁家陣咪幾好咯，得閒你兩個人嚟探下我，你哋唔得閒嚟嗰陣，我可以周圍去，不知幾自在。記住有咩需要咧，同我哋講喎。記住啊！啊，
我整咗你中意食嘅椰汁糕，攞嚟俾你試下嚟嚇。好啊好啊。家姐，你唔舒服啊？點啊？做咩事，明慧？突然間咧好想嘔㗎，嚇？係啊，呢一排都係咁樣嘅，食嘢係食唔落咁樣喎。冇乜嘢食。咁你早上會唔會覺得特別想嘔啊？都會啊。咁你會唔會覺得好似肚脹脹、笑卜卜咁樣咧？都有少少㗎。佢話唔係有咗啊！真嘅？咁如果係就同佢去醫生檢查，你咪知咯。係啊，快啲去啊！要明慧，我哋去醫生度檢查。係啊，歡姐，今日有啲咩湯啊？我二少話想飲啲清涼嘅湯，我就吩咐咗廚房煲咗啲木瓜、薯魚、豬肺湯。係啱啊！最緊要啲湯咧夠清潤。二芳啊，陣間飲多碗喎。得啦，二少。起筷啊！食飯。喂，明慧，唔好食蝦，啲蝦毒啊！食魚啊，食魚好啲啊。唔該。誒，宮保雞丁辣啊，傷腸胃。食菜咧就清啲嚇。點解家姐要食到咁清嘅？我腸胃有少少唔舒服啫嘛。食飯。係啦，阿姨啊，大嫂，你哋當初陀住個蘇蝦嘅時候辛唔辛苦㗎嚇？唉，梗係辛苦啦，生仔係一啲都唔易㗎。你哋男人咧就感受唔到㗎啦。咁你當初有喜嘅時候有咩先兆嘅咧？唉，我陀阿芳嗰陣啊，好想食酸嘢㗎。我記得我陀美婷嘅時候咧，心口成日翳住咁樣喎。仲有啊，我陀阿正嗰陣啊，平日中意食嘅嘢咧，啱啱相反㗎，一見到就想嘔㗎啦。今日全部中晒？中咩表姐夫？明慧，我都係10拿9穩㗎啦。我老婆有個蘇蝦。真係㗎，家姐。你哋咪聽阿昌講啦，我係有啲撞口撞門，咪檢查下咯。不過因為報告未出，都唔知會點㗎。嗱，頭先佢哋講嘅特徵，你全部有晒喎。嗱，明慧，你又要戒口啦，以後啲生冷嘢、涼嘅嘢就唔好食啦，要食多啲有營養嘅嘢。記住唔好咁粗魯，休息多啲啊！大家放心啦，阿親實會好好睇住明慧嘅。我一定會睇實佢㗎。條魚唔好食住，俾我老婆食啊！仲有數要計咩？有啲數咧係要早啲計嘅。咩數咁緊要啊？嗱，第時蘇蝦出世咧，又要奶粉錢啦，又要嬰兒用品錢啦，又要供書教學喎。我仲要送佢出國留學添。你而家唔早啲計啊，遲啲計咪揦手唔成勢。你啊，真係架勢啊，實話都未有一撇，咁快話晒俾佢知。呢啲係開心啊嘛，開心就要普天同慶咯。最弊啊，到時食炸糊啊，真係笑彈個口啦。點會咧？佢哋講嘅特徵你完全都有齊晒嘅，實食冇黐牙嘅。你知唔知啊？我恨咗好耐啦。你估淨係你啊？有時啊，我睇到大水同美婷玩得咁開心，都唔知幾想自己生翻個喎。不過而家一日報告都未出，唔好咁快開心住啊！咪等大家希望越大，失望越大。唔會嘅，等我開門啊！阿姨，大嫂，拜拜。阿姨，大嫂。明慧啊，我送個多仔佛俾你啊，希望你一生就打孖上。阿姨，你放心，一定會。明慧啊，我都攞啲冷過嚟啊，你揀下中意咩色啊？我即定生仔俾蘇蝦。紅色，紅當當好啊！藍色即係男仔嘛。都畫個肥肥白白嘅蘇蝦畫，等你哋生個肥肥白白嘅蘇蝦咯。好啊！你哋個個都有心啦，不過一切咧都係等報告出咗嚟先算啦。咁咪聽朝一齊陪你睇報告咯。好啊！一齊去戥姐夫同家姐開心。阿輝啊，你都一齊去咯。我仲有啲稿未趕好啊，我唔去得，你哋去啊。都係攞報告啫，又未生單。冇相干啦，一齊去熱鬧啲，開心啲嘛。係啊，一家人啊嘛，一家人共同進退，一齊攞報告，一齊攞報告。原來真係食咗鋪炸糊，感冒啊當有喜，作嘔仲以為有新幾添。總之燒機打水一場空啦。阿姨啊，我諗個多仔法都係冇用噶啦，我翻去攞翻俾你啦。
呢次唔得啊，咪下次咯，留起佢有用㗎，話唔定啊，下次保佑到你哋咧。咁啲衫仔我就繼續織，希望織完嘅時候你哋會有好消息啊！家姐姐夫，我諗你哋要加把勁啦。啊，好在你提醒我，我今朝早啊去藥材鋪咧訂咗啲安胎藥俾你啊，睇嚟而家都冇用啦，等我快脆去換嗰啲虎邊鹿尾巴，等阿昌加把勁先。家姐姐夫啊，我哋都翻鏡花堂咯。大嫂你咧？我都要翻去睇下美婷啦。咁今晚見啦。好啊。你喺度做咩啊？你想偷嘢？我冇啊！你幫係咪你啊？我唔係嚟偷嘢㗎。咁你喺度做咩啊？我係嚟揾真相。呢個就係我妹汪曉晴，我就想揾翻佢。原來你係曉晴嘅大哥，但係你個名？我真名叫汪曉輝。我同你哋講，我叫黃輝，係想掩飾身份，揾入滿園，打聽我妹嘅下落。真係？我真係好想揾翻我妹。我想知道佢究竟係咪平安無事？父母早逝，我同我妹相依為命。記得以前我哋好窮，我曾經應承過我爹同阿娘會好啲照顧我妹，但係之後我去咗上海學畫畫，我妹就跟住戲班到處落鄉。喺1年前佢嚟咗香港揾食，一直以嚟我都同佢有書信來往，但係到咗大半年前，我收到佢最後一封信之後，佢就音訊全無。我真係好擔心佢，我唔知佢發生乜嘢事。今次落嚟香港，我就想揾翻佢下落。其實你留喺度都唔會揾到佢㗎，你走吧啦。但係佢寫俾我最後一封信話俾我聽，佢識咗竹家嘅太子爺，同佢相處得好好。既然相處得好好，點解無端端會失蹤？我唔知道我妹同你竹家有咩瓜葛，亦唔知道竹有業點樣對我妹。我只知道，唯一揾到我妹嘅辦法就喺呢度。你咁講，即係懷疑你個妹嘅失蹤同我哋竹家有關啫？我唔敢肯定，我只係想知道我妹係咪平安無事，我只係想揾出佢真相啫。但係我哋真係唔知佢喺邊啊！唔好意思，幫唔到你。常姐，常姐，你都係過來人，你都曾經失去過至親，你應該好明白我而家痛苦㗎。我已經冇晒屋企人㗎啦，我剩翻呢個妹㗎咋。如果你真係知道啲咩，我求下你講俾我聽，等我可以同佢團圓。常姐，常姐，你都係過來人，你都曾經失去過至親，你應該好明白我而家痛苦㗎。我已經冇晒屋企人㗎啦，我剩翻呢個妹㗎咋。你真係嚟咗，多謝你幫我忙，多謝你相信我。我諗咗好耐，其實我都好同情你嘅遭遇，但係我今次嚟唔係想幫你，我係唔希望你對二叔有任何嘅誤會，唔希望你冤枉佢。點都好啦，你願意幫忙，揾到我妹機會已經大咗好多。其實你有冇去過曉晴以前住嘅地方揾過啊？有，我一落香港就去佢住嘅地方揾過佢。個包租婆話佢已經搬走咗好耐，不過喺佢未搬走之前，佢個男人經常上去揾佢，但係佢搬走咗之後，個男人就再冇出現過。常姐，話俾我知，究竟竹有業點樣對我妹？其實當日二叔對曉晴真係好好㗎，但係後嚟曉晴俾老爺揭發咗，
原來佢曾經綁架過二叔。老爺為咗二叔着想，就暗中開咗張支票，叫曉晴離開二叔。冇可能，我妹唔會咁做。呢件事千真萬確，我冇必要呃你。我明白嘅，你繼續講。當二叔知道咗曉晴真係拎咗張支票走，就即刻出去揾佢。點知到咗好夜都仲未返，老爺就發散人出去揾，終於喺教堂市集附近揾到二叔。嗰晚大概10點幾，我拎住奶樽出房，準備去開奶，就見到二芳同阿姨嘅背影落樓，我就知佢哋已經揾到二叔返嚟。我原本諗住入去問候下二叔㗎，點知俾我喺房門口聽見三姑爺講嘅嘢。我揾到二舅嘅時候，佢身邊有把刀，仲有血跡添。有情，仲要驗佢，跟住點啊？跟住點啊？我一聽見佢哋講把刀，我更加唔敢出聲啊，淨係喺房門口出邊聽。把刀咧，我淨係驚有事，費事留把刀喺現場。我用手巾仔包住拎翻嚟先嘅，我唔知道咁樣做啱唔啱㗎。我唔知道佢係咪兇器嚟㗎我。咁之後咧？之後我唔小心跌咗個奶樽，俾老爺佢哋聽到。老爺，係咪二叔翻咗嚟啊？佢冇咩事嘛？只係飲醉咗，冇咩事啊。冇事就好啦。阿爹啊，夜啦，你早啲翻埋休息。我覺得好奇怪，所以我冇走開。點知俾我聽到？聽到啲咩？我聽到二叔佢話喺教堂市集附近撞到曉晴，曉晴同佢講話從來都冇愛過佢，一直都只係為咗錢。二叔聽完之後好嬲，執起把刀想捅死佢。佢殺咗曉晴？唔係啊，二叔話好似只係吉到佢咋。如果二叔真係殺咗曉晴嘅話，點會冇屍體喎？咁之後咧？之後老爺召集晒所有人，好凝重咁同我哋講，話為咗二叔着想，以後邊個都唔准提汪曉晴呢個人。咁把刀咧？把刀喺邊度？我真係唔知㗎，我淨係知道第二日明慧同三姑爺神神秘秘咁，我一時好奇就跟咗佢哋去。我見到佢哋去咗後山買咗包嘢，但我唔知係咪把刀嚟㗎。個後山喺邊度？帶我去。把刀係好重要嘅證物嚟㗎。唔得㗎，我唔可以幫你指證二叔㗎。你都唔想我誤會你二叔㗎，你都唔想我冤枉佢㗎，你都想成件事水落石出㗎。我都唔係好記得佢哋究竟埋咗喺邊度。唔緊要啊，你慢慢記得㗎啦，記下記下就記得翻嚟。好似喺呢度啊！喺邊度？呢度？係啊。哦。二叔佢唔會殺人㗎，一定另有內情。不如我哋翻去問下佢啊！把刀係佢哋埋喺度㗎，你而家走去問佢哋，佢哋會同你講真話咩？而家件事究竟係點樣，我都唔係好清楚。等我再查呢件事，揾多啲線索，再作打算。挺人啊，即係零舍賤骨頭㗎，明知人哋有夫之婦嚟㗎嘛，咁啊中個頭埋去，嫌命長咩？阿姨啊，做乜咁肉緊啊？嗱，你睇下，嗱，
勾引有夫之婦啊！呢啲人啊，俾人打死都唔抵可憐啦。手啊，輝，翻嚟啦，阿姨。梅姐、容姨，啱嘅你哋。我哋咁啱喺出邊撞到。係啊，咁啱。我都係翻上去睇下美婷先。我都翻入房先。喺出邊撞到就話巧啫，兩個對鞋都有泥嘅，有冇巧啊？阿姨，你想講咩啊？咪講佢哋咯。近排啊，佢哋兩個成日喺埋一齊啊，陰啲咁都唔知幾好傾喎。起先呢，我就以為話我多心啫。嗱，正話兩個又一齊翻嚟啦，同埋兩個都係成腳泥喎。你估佢哋係咪有啲警棍啊嗱？聽到二叔佢話喺教堂市集附近撞到曉晴，老闆啊，賣晒啦，聽日再嚟過啦。唔係啊，我唔係嚟幫襯㗎，我有啲事想問你。老闆啊，鄭明聲，你咪喺度擺檔好耐㗎啦？都好幾年㗎啦。不過我啊喺隔離兩條街擺檔嘅，係收咗工啦，先推架車過嚟呢度鎖低嘅啫。咁啊好啦。你有冇見過相片裏邊呢個女仔啊？我一日見咁多人，邊記得啊？唔係，老闆，你幫我記下。大概半年前喺呢度咁上緊，曾經有人喺度發生過爭執㗎，你記唔記得啊？都過咗咁耐啦，問嚟做乜嘢啊？唔係，老闆，你係咪記得翻啲乜嘢啊？事關我有個妹，佢失蹤咗好耐㗎啦，可能同呢件事有關㗎。如果你記得翻啲咩咧，你同我講啊，可能幫到揾翻佢都唔定㗎。你唔見到唔會關我咩事啊？之後，唔係啦，老闆，好心得好報啊！你幫下我啊！我冇晒屋企人㗎啦，我真係好想揾翻呢個妹㗎，我求下你啊！好啦，我記得。嗰晚又係咁長一時間啦，我啊推架車翻嚟諗住鎖低啦，跟住又見到有對男女企喺嗰邊喺度嗌交喎，越拗越厲害喎，跟住個男人仲掹把刀出嚟，一刀拮落個女仔度，我梗係驚啊，匿埋㗎啦。咁嗰個男人個樣點樣啊？唔係好清楚啦，總之又係高高大大，總之咧個樣係面目猙獰咁㗎。咁之後咧？之後點樣？哇！仲之後點啊？我點敢睇落去啊？用乜嘢嗰個人咁兇狠，將我都殺埋㗎？曉晴。神姐，咁夜咩事啊？我發咗個噩夢，見到捉有業殺咗我妹，我有不祥嘅預兆。發夢啫，又唔係事實，唔好諗咁多嘢啦。唔係啊，我今晚真係去咗教堂附近嘅市集，揾到個小販，佢同我講當晚佢親眼見到捉有業刺傷我妹啊！我而家好擔心我妹啊！歡姐啊，等我拎幾件啦。你做咩咁夜着成咁？喺大嫂間房㗎？你哋唔好誤會啊！我哋真係冇嘢㗎。我諗你哋最好俾個好啲嘅解釋我哋啦。唔出聲，真係冇得解釋啦！大嫂啊，你咁樣做點對得住大哥㗎？枉大哥在生嘅時候為你犧牲咗咁多，但你就不安於室。如果大哥泉下有知，一定會好難過㗎。算啦，
你哋唔好再問常姐啦，唔關佢事。係我揾佢幫我手。幫咩手啊？幫手揾出我妹嘅下落。邊個係你個妹啊？汪曉晴。你係曉晴大哥？冇錯。入嚟滿園嘅目的係想揾出真相，揾出我妹嘅下落。你哋究竟收埋咗我喺邊度？我哋冇收埋佢，係佢自己走㗎。佢自己走？咁佢走咗去邊度？我唔知。你唔知？我妹見最後嗰個人明明係你啊！其實成件事都係你個妹一手造成，係佢欺騙二哥嘅感情，係佢敲詐足家嘅錢。好彩阿爹挑通眼眉，識穿佢嘅底細，開咗張支票俾佢，叫佢離開二哥咋。而家支票都兌現咗啦，佢仲唔有咁遠走咁遠啊？你唔好無念我妹啊！我妹絕對唔會做出啲咁嘅事㗎。我哋同曉晴無仇無怨，犯不着冤枉佢啦。但我妹明明喺你哋足家度出現過，你全部就當從來冇識過呢個人。你咁做只係一個解釋，就係祝耀業真係殺咗我妹，你全部想包庇呢個兇手。夠啦，輝，你唔好再亂講啦！我冇亂講，我講嘅全部都係有根有據。我已經揾到當晚用嚟刺傷我妹嗰把刀。係，當晚我飲醉咗，我忍受唔到佢呃我嬲過頭，我刺傷咗佢。但之後佢走咗，我醉得不省人事啦。呢啲全部都係你一面之詞，你而家講咩都得㗎啦。不過好在天有眼，我已經揾到目擊證人啦，係佢親口同我講，佢話佢親眼睇到你用刀刺傷我妹嘅。其實二哥係好愛曉晴㗎，但係就一次一次咁俾佢傷害。最受傷害嗰個唔係你個妹啊，係二哥啊！你點可以就咁斷定二哥殺咗你個妹㗎？咁你哋點可以斷定你二哥冇殺到人？就算我妹真係呃咗你哋，你哋可以報警將佢收監啫。但點解你要傷害佢啊？之後仲收埋把刀，當咩事都冇發生過。因為你真係殺咗人，你想毀滅證據係咪？唔係，佢哋唔講係想我快啲復原啫。你先講得動聽，但係好明顯地，呢個就係你殺我妹嘅動機，就因為你太愛佢，但係誤會咗佢，傷害咗你，呃咗你，你就因愛成恨殺咗佢，係咪？我真係冇殺佢，你我點講你先信㗎？你俾翻我妹我就信你。你咁樣只係監人賴後啫，係你哋狼狽為奸啫。不過我想天網恢恢，我一定會將你繩之於法嘅。你唔好再冤枉我，我真係冇殺佢啊！你有，你真係殺人兇手！我真係冇啊！你有，祝有業，我一定會證明你真係殺我妹嘅兇手。因你逼，因你喜，愛恨的滋味，告別了珍惜，再會期，心再傷，心也想，我是不一樣。愛在燃的心再憂傷，未有認清，情似未定，共你能互相呼應，攜手看星。無非遮掩痕跡。